好，唔該晒女 Sir 啊。喂，呢度，Hello，喂，各位家長，大家好啊。咁咧，輪到我講咧，就講下頭先講咗好多課程啊，同埋咧學校嘅新面貌啊。咁而家真係俾你睇下學校咧，其實都會有好多好多嘅轉變，都俾你咧先睹為快咧，望下稍後我哋咧會有乜嘢項目咧會有一個新嘅轉變，就好似學校着咗件新衫咁樣嚇。好，第一。地下詢問處，你哋嚟到咧，見到清空咗係咪啊？我哋咧準備咧會有個新嘅詢問處咧會出現㗎啦。新嘅詢問處咧係一個閱讀嘅空間嚇，咁你會見到咧入邊咧會有一個嘅閱讀嘅機啦，咁啊可以分享圖書嘅。咁到時咧清好咗，我哋咧就可以睇到一個咁靚嘅一個嘅詢問處啦。好。呢個咧就係你哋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之前擺咗張大 sofa 嘅，嚟緊咧我哋會有個大嘅 LED 喎。係啦，咁上邊咧有個小舞台，咁咧希望小朋友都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啦，我哋上台去表演啦，去分享啦佢哋學習嘅東西喎。咁呢個咧就係預覽圖啊，我哋準備會迎接呢一個嘅項目。好，跟住咧我哋G0室咧，家長都應該去過噶啦。我哋咧已經裝修緊噶啦，咁咧呢個咧都係而家我哋見到個面貌，係啦，入邊咧會有古色古香咁樣啦，有啲竹簾啊咁樣，希望打造一個中式嘅簡約風格。咁一樓嘅即係呢度出邊咧，遲啲咧我哋會有個玻璃嘅心經啦，咁咧就係小朋友咧可以望到呢個好靚嘅心經啦，去了解翻我哋佛學嘅內容啦。咁咧嚟緊學校都仲有好多好多要美化嘅地方嘅，學校會畫好多個壁畫，咁咧壁畫上邊咧都有小朋友嘅影子，都係我哋小年小節嘅小朋友啦。咁啊會喺圖書館門外咧就會有壁畫啦，甚至喺樓下咧近住我哋入口嘅地方咧都會有唔同嘅壁畫咧，都會呈現喺學校。咁希望咧小朋友翻到嚟咧都可以見到一個好靚嘅校園啦，好多新嘅設施喎。咁呢個地方認唔認得啊？喺入口嗰度啊，咁我哋有個我哋叫涼亭啦，遲啲我哋希望咧都改成亭與亭、亭與軒。咁當然啦，咁多嘅新嘅設施咧，我哋都會慢慢咧，係一年咧，慢慢咧建成。希望各位家長見到同小朋友見到咧，都會好好咁善用啦，同埋咧好開心啊嚇。好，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小一嘅課室。咁我哋希望咧小一嘅課室咧可以打造一個分欄式嘅教育。咁首先你會見到呢一個圖畫咧。係咪覺得好舒服、好柔和啊？咁就係一個咧，我哋希望一年班嘅課室咧，都有一個咁親切嘅環境俾小朋友啦，去上堂啦。咁入邊有啲乜嘢咧？咁我哋會希望咧有個安靜角嘅小朋友可以喺得閒嘅時間咧，譬如上完堂啊、小息啊，都可以揾一個安靜嘅地方去讀下書啊，安安靜靜咁同啲小朋友玩下。咁可能有啲梳化仔啊，有啲角落啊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多啲彈性學習嘅空間，可能有啲 corner 可能扮下即係屋企嘅生活啦，甚至啲台凳咧可以自由咁樣活動啊，咁變咗咧喺唔同嘅課堂咧可以砌到唔同嘅小組咧，佢哋去享受佢哋嘅學習嘅生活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見到，我都好快係嘛，講咗好多好多設施。其實咧一陣間咧，你落到樓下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個新嘅裝置。頭先見唔見到啊？嚟嘅時候。黑咗就見到係嘛？我哋聽日咧會有水燈晚會，係啦。陣間咧喺度嘅現場觀眾咧，你落到樓下咧，哇！你就見到嗰個水燈咧好大、好靚，係啦。咁咧就下邊咧都仲可以有浴佛嘅飛入翻嚟。好啦，咁仲有呢個禮堂，呢個禮堂咧教育局咧就話俾我哋聽，幫我哋咧重新翻新。喺我哋呢一個嘅畢業咧完咗之後咧，呢個禮堂咧就會全部呢度都會拆晒，地板會拆晒，牆壁會拆晒，全部咧就會喺呢個暑假咧就會進行一個全新嘅裝修工程。咁小朋友咧喺出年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一個新嘅禮堂。咁當然唔會9月啦，因為呢個工程都好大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各方各面咧，我哋都會有好多好多新嘅嘢咧，希望小朋友咧就去見到啦，去享用啦，去參與啦咁樣嘅嚇。咁我今日咧就宣佈咁多，咁咧就跟住請校長幫我哋做個總結啦喎。